大家好，今日我就要同大家分享下我喺澳洲打工啦，同埋生活嘅經歷。因為呢，我覺得應該係好多嘅朋友呢都會好想知道喺澳洲點樣揾工啊，點樣生活啊咁樣。咁所以我想分享多啲。其實我初嚟打算嚟澳洲嘅時候，我都好冇信心嘅，因為我喺香港呢係做開文職嘅工作啦，咁並且係從來都冇做過一啲可能比較辛苦嘅茶餐廳工作啊，或者 sales 嘅工作都冇嘅。咁所以好多朋友呢都會覺得你應該去咗澳洲2個月就會返嚟啦，因為澳洲出名辛苦啊嘛，即係啲 backpacker 過去做嘢嘅時候。但係嗰時我就係非常之想離開香港啦，因為係自己有一啲嘅抑鬱症啊，咁面對一啲感情嘅問題啊，所以就離開咗香港啦。咁當我上飛機嘅時候呢，係一直喊，即係離開唔到嗰種抑鬱嘅情緒啦。但係當我飛機一落地呢，即係見到澳洲嘅天空嘅時候呢，即係可以講我嗰個情緒病呢係瞬間係逆轉，我嘅情緒嘅問題呢亦喺2個禮拜之內呢，即係完全係好返咗。即係呢啲呢，我係可能喺香港，我足足可能半年都搞唔掂嘅嘢呢，離開嗰個環境呢，去到一個陌生嘅國度呢，反而就好咗啦。其實我同朋友嚟嘅，咁我哋喺第一日啦食飯嘅時候呢，就喺度諗，究竟我哋點樣揾工呢？咁樣，因為我哋連戶口都未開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諗住開咗戶口先啦。咁但係我呢就好心急，就喺嗰個銀行嘅周圍行咗一轉啦。咁然後就逐家逐戶問啦，唔知有冇工作嘅空缺啊咁樣。咁當時呢，我英文都係麻麻地，因為我做過文職啦，咁所以呢，我係冇咩叫口語嘅經驗嘅。但係呢，當我背咗嗰句英文之後呢，就發現揾到一間香港人開嘅茶樓喎，咁樣。咁我就佢請我即刻做啦，毫不猶豫。所以呢，我係嚟到澳洲嘅第一日呢，基本上我就揾到工啦。咁呢，呢個工作呢，唔止係辛苦咁簡單喎，唔止係要執枱啊，唔止係要落單啊。因為呢間茶樓呢係做火鍋嘅套餐嘅，咁所以呢，當我哋侍應要去搬出去嘅時候，係搬埋個爐同埋嗰個滾燙嘅火鍋湯啊，係成個搬出去嘅。咁我當時見到啲同事搬呢，我都好驚嘅，即係我覺得唔知我得唔得喎咁啊。咁但係我冇退縮啦，我就睇下人哋點搬呢，係唔會辣親自己嘅呢。咁結果我都好成功咁樣，即係繼續做落去。當火工佢哋話要抹爐喎，咁我都乖乖地咁抹啦。即係好似其實我年紀比佢哋大嘅，比嗰啲同事大嘅，但係即係總之佢哋叫我做乜我就做咩咯。即係我好似當係一個完全新人去學呢樣嘢咯。其實有時我哋可能會睇輕，哇！即係啲勞動工作只要你肯做就咩㗎啦，得㗎啦咁。但係講真，我到依家呢，我都唔可以用我嘅手呢去托3隻碟嘅，因為有啲餐廳啲人係可以㗎嘛。呢啲就係技術咯。所以呢，當我哋去想喺一個陌生嘅角度去譬如生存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完全忘記自己之前係做緊啲咩工作啊，或者係咩身份啊，今日重新去學習咯。其實我唔單止係做過餐廳嘅侍應啊，仲做過包裝啊，我喺唔同嘅工廠啊都做過啊。另外呢，
我都會有一啲時候呢係揾唔到工啦，因為我有一次係跟一啲外國人，我跟佢哋車，因為我自己之前唔識揸車嘅，我跟佢哋車啦，咁佢哋呢就載到去一個營地咁，但係佢哋呢就好 hea 嘅，佢哋係鍾意曬太陽啊，同埋去啲舊書局嗰度睇書啊，但係呢，佢哋就唔會話好急住揾工咁咯。咁但係我身為一個即係香港人啦，我就即係覺得冇錢就冇安全感啊，所以呢，我就會好擔心啊，自己冇錢喎，快啲諗辦法諗啲錢出嚟先。咁於是呢，我就即係自己攞住個吉他去到一啲附近嘅小鎮，咁即係喺嗰度就賣唱，即係攞住個吉他就咁 busking。咁可能佢哋都會覺得未見過呢個鎮有啲人喺度表演，咁所以佢哋咧都俾好多錢我咁啊。呢個呢，就可以喺澳洲 busking 呢，亦都係我非常中意澳洲嘅一點，因為呢，喺香港呢，你 busking 呢就會話你乞衣啊，就會話你搏乜啊乜乜乜乜嘅，但係即係好彩係唔同嘅地方表演呢，其實都係有好多嘅澳洲人呢係非常之欣賞啦。即係我未必係唱得好好嗰個，但係可能佢會覺得你好勇敢啊，你係外地嚟啊，我哋支持你啊咁。即係當你冇錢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比較厚面皮啊，諗盡辦法啊去做咯。呢個就係我之前啱啱嚟到澳洲嘅時候，即係做嘅嘢。但係當然啦，依家經過一段日子，就即係面皮就薄咗啦咁樣。所以我話點解我上一段影片話我自己行出咗個舒適區，係因為我好耐都未試過做呢啲咁嘅嘢啦。但係當有需要去生存嘅時候，其實做下又何妨呢？真係冇嘢輸㗎喎。咁樣咯，即係呢個係我希望可以鼓勵大家，即係嚟到一個陌生嘅國度，諗住移民嘅時候都唔好放棄去揾工，一定揾到嘅。拜拜。